晒。我哋一大早咧準備出海，呢隻赤嘴鰻魚膠做咗幾年啊，賣到1萬幾蚊一斤。我哋去睇睇呢隻魚膠嘅魚究竟係點樣嘅，走！我依家俾大家睇下乜嘢叫做鰻魚，依家坐船出去攞。哇，然之有啲難度啊你。唔難，行開。難乜鬼啊難？我唔怕難，嚟。我肯定係比你仲要靈活。係啊，肯定啦。哦，轉左彎啊，唔得啊！5月份咧係休漁期，呢啲魚咧捉咗翻嚟之後放喺呢度，然之後到7月份準賣嘅時候咧，佢就攞上去劏咗佢，攞個泡出嚟啦。嗰個泡咧就係5大名膠之一嘅鰻魚膠啦。我依家咧就攞一條小魚嚟釣大魚，我睇下釣唔釣得到先。咁耐都冇料到嘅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嚟啦！我走錯啦，再嚟過啊！又嚟啦又嚟啦，又嚟啦，抽佢上嚟啊！偷雞唔到蝕渣米啊！可以5大名膠嘅魚啊，真係一啲都唔好釣啊！搞錯了，再來。呢次冇可能唔得㗎。嚟啊！用力起來，你要推。嚟幫我！哇！呢條好大條啊！兜住。我失敗啦！哇！對鞋濕晒啊，大佬，幾犀利，成隻手都勒咗一條痕啊！你睇，好，我哋依家去攞佢個好值錢嘅鰻魚膠出嚟。你幾大年紀啊？今年74。哇75啦。哇！75歲啊，賣幾錢一斤啊？這個才80塊。唔知幾廿歲人啊，買個至貴嘅一條。揾個老闆幫手劏魚先。嗱，你唔好睇佢啲鱗啊，啲鱗都好有用㗎，即係比我哋成日乾鉗嗰啲啊，仲有咧佢啲骨膠原蛋白係好豐富㗎，好多人都買呢個鱗愛嚟煲湯㗎。首先咧就開咗佢個肚先，老闆小心翼翼咁樣劏，即係驚住劏破咗個泡咧，咁就賣相就唔靚啦，係咪啊？哇，靚唔靚啊？呢個啊，燕姐俾幾多錢我都唔賣俾你啊！我呢個自己珍藏咗佢啊！佢咧有個泡咪黐咗好多嗰啲膏啊嗰啲嘢嘅，嗰啲係好腥嘅，一定要將佢撕落嚟。市面上嘅赤嘴魚膠咧，多數都係呢個形狀。依家燕姐試下整呢個形狀出嚟得唔得？因為咧燕姐仲係一個新手啊，學下嘢啫依家。呢度咧有層內膜嘅，我就將佢撕過出嚟。處理下佢又唔會腥嘅。哇！你哋覺得燕姐第一次做呢個魚膠得唔得啊？嗱，呢個魚膠呢，依家整好之後呢，就喺陽光嗰度曬佢3日，晚黑要放喺空調房，將佢裏邊嘅水分呢就抽乾佢，然之後呢就變成一隻咁靚嘅花膠啦。好啦，依家我趕熱頭啊，去曬魚膠啊！媽，嚇，嗰條魚你唔要㗎啦？哎呀，係條魚膠值錢啊咋！哇，唔係喎，阿媽，嗰條魚你買咗成千幾蚊㗎喎。咁我話俾老細聽，今晚我哋整餐餸食下咯。老細，我哋今晚整條魚食啊！你同我整好啲啊！咁走啦。走啦。